白是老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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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白是老翁。時は今、千年の呪縛は破られた。吹く風に突き上げろ自由のバシュラを蘇る理由さえ正義の意味さえも今は知らないお前だけれど吠えろ前期前期いつかで会うきっと胸に刺さるような祈りを込めた瞳にそうさ前期前期その輝きこそ愛という無限の力だバジュラオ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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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喺好耐之前，著名嘅陰陽師易小國賜生命俾一個護法鬼神，將佢命名為錢鬼。錢鬼藉住金剛國力量對付喺世上作亂嘅妖魔鬼怪，將佢哋即時鎮壓同消滅。時至今日，每當世上出現災禍嘅時候，無敵嘅鬼神錢鬼就會再次甦醒重現。錢鬼嘅復活雖然係為咗消滅妖怪，但係佢就對我師生活構成影響啦。不過我身為易小國第55代傳人，我嘅任務就係命令錢鬼去消滅所有妖怪。啊，雖然我婆婆仔一樣可以控制錢鬼啊，但係我係唔可以靠晒婆婆噶，所以我一定要作戰到底。雖然我成日都要作戰啦，但係我始終一樣要返學噶，因為我係一個16歲嘅中學生嚟噶嘛。錢鬼，你逃唔出我手指罅嘅。權藤先生啊，你今次掘到件咁值錢嘅嘢，轉一轉手就可以賺到好多錢噶啦！自從我做咗買賣古董呢一行生意之後啦，我就越嚟越中意呢一行啦，因為佢可以令到我賺好多錢啊嘛！呢件古董你出價宜，亦都會有好多人買嘅。係啊，今次你實會賺到盆滿缽滿嘅。嗯，我由好細個嗰陣啊，已經好中意古董呢樣嘢噶啦。首期方面啊，我會入落你個戶口噶啦。歡迎你下次再嚟。你話咩話？嗰個台元壺，你幾多錢買出嚟話？吓，要成1億yen啊！你又唔使咁大動作喎，權藤先生佢只要轉一轉手就可以賺到1億yen噶啦。你真係喺度？啊，我係你啊！你真係麻煩嘅。唔該你唔好再喺度偷懶啊！寺院而家有好多人嚟咗噶，快啲翻去幫手招呼人客啊！咁少嘅事啊，自己諗辦法啦。我而家唔得閒啊，因為老闆話佢揾到嗰個台元壺啊，呢個壺咧係好名貴嘅古董嚟噶。咩台元壺啊？係乜東東嚟啊？啲味道好接近噃。呢一個台元壺係古時瀨戶蕭始祖加藤景正上人做嘅，係一個會發光嘅壺嚟。呢個壺表面上雖然好粗糙，但係手工非常之精細，簡直係非同凡響，而且質地又非常之滑，滑到一攞上手就差唔多跣落嚟咁滯。相傳丹下王座善為咗得到佢不惜任何代價添。小明，等我話你聽啊，呢個壺係成1億yen咁多嘅。
我真係好想見識下呢個咁出色嘅壺嘅。成1億咁犀利？啲味好香啊，我有啲肚餓添。錢鬼啊！你隻嘢喺度想搞乜鬼啊？你好煩啊！我嚟呢度做乜嘢？有我自己嘅自由，關你咩事噃？你唔好咁多事啊！你喺度做乜嘢啊？呢件古董唔同其他古董噶，估唔到錢鬼大人咁識貨，一聞就聞得出唔同啊！錢鬼大人你真係好叻喎！唔係呢個啊，點樣啊？都唔係呢個啫，唔係呢個啊！快啲救我！我肚好餓啊！放開我啊！就算你肚餓都唔可以亂嚟噶，快啲停手啊！錢鬼大人啊，你千祈唔好掟爛呢度啲嘢啊！放開我啊！快啲啦，小明啊，帶錢鬼大人走啦！老闆啊，我下次再嚟幫襯你啦。報告俾加魯馬大人知，個壺俾人壞咗啦。你呢幾個蠢材啊！你哋幾個走去打爛咗古董店咁多值錢嘅古董啊！你叫我點樣搵錢賠翻俾人啊吓？對唔住啊！一係最衰都係我啦，係我唔好嘅。受害！我已經同你講過好多次，叫你唔好成日沉迷喺啲古董入面噶啦。但係啊，講來講去又都係錢鬼大人唔好啊！我頭先只不過係因為肚餓得滯啫嘛，而且我只係打爛咗個古董啫，使乜咁緊張噃？最衰都係你嘅！你真係好鬼煩啊！錢鬼，嗯，錢鬼啊！我有件事想問下你嘅，你無端端點解會走咗去古董店度啊？咁係因為嗰間鋪頭啲味道好臭，就好似彭伊秀嘅味咁啊！呢件古董會幫我賺好多好多錢，我今次一定會發達啦！呢個係賴胡燒嘅台元壺，你打算用幾多錢幫我買啊？台元壺你一定會幫我賺好多錢啊！會唔會係2億yen或者係3億yen，話唔定係4億yen啊！蠢材啊！如果真係彭伊秀嘅味啊，點解你唔一早同我哋講喎？你講乜嘢喎？你哋一見到我就係咁鬧我，我根本就冇時間講啊！你仲喺度講大我冇講話！大話啊！走啊！我中意啊！你啊！大話死人！你哋停手啊！錢鬼，你到底係咪喺嗰間古董店入面聞到彭伊秀嘅氣味啊？係啊，我仲相信彭伊秀曾經去過嗰間古董店嗰度添啊！不過佢而家可能已經走咗啦。你隻衰鬼一啲用都冇噶！係嗰個台元壺啊！你哋係話今次呢件事同嗰個台元壺有關係嘅係咪啊？因為權騰先生曾經話過，好想買嗰個台元壺嘅。原來呢件事係咁樣嘅，點解我諗唔起嘅呢？呢件事係發生喺好耐以前噶啦，道元上人收服咗彭伊秀，將佢放咗喺一個壺入面，仲用咒語封咗佢。和尚，你身為主持，你居然都唔知道呢件事吓？道元上人同我係唔同派別噶嘛。我哋即刻趕去權騰屋企啦！如果佢施咗嗰啲咒語嘅話，咁就認真大件事啦！咁去啦！喂，點解你哋好似好緊張咁嘅？錢鬼要同埋我哋一齊去嘅。你嘅願望係乜嘢？我嘅願望啊，係想要好多好多錢啊！咁你想唔想要黃金？想啊！我應該點做啊？只要打開個壺，攞到入邊嘅嘢，你就可以得到你想要嘅嘢。係金沙！哇！全部都係金嚟噶，黃金啊！黃金啊！全部都係黃金啊！
黃金啊！你哋幾個究竟想喺邊度啊？我個肚而家好鬼餓啊！正蠢材啊！到而家仲未知發生咗事啊！不過我而家真係好肚餓啊！如果你肚餓嘅，就去食彭伊壽啦！咩話？點解唔早啲講啊？咦？係咁，我就要快啲去啦！哎呀！哎呀！咩嚟㗎？點解會咁樣㗎？我哋嚟遲咗。我哋而家馬上趕去權騰嘅屋企啦。去嗰度就有彭伊壽食啊？係咪啊？哇！小便都變黃金喎！我諗咧，呢啲小便係一定好值錢噶啦，發達咯！哎呀，哎呀，仲唔講咁多，快啲去啦！啲大佬好痛啊！金黃金啊！所有嘢都變成黃金啊！我呢個財源會真係好犀利啊！有咗佢冇死啦，估唔到成條色神丁村變成一條黃金村喎！全部嘢都變晒做黃金㗎？呢啲一定係彭伊壽做嘅好事，佢想將間古董店變成黃金賣出去啊！我一定唔會俾佢咁樣做噶。個壺喺邊度啊？啲味得咁少，我而家聞唔到喎。你哋嚟我屋企做乜嘢啊？係權騰先生，你哋係咪想嚟我屋企偷我啲黃金啊？係啊，你唔好誤會啊，我哋嚟真係想幫你手㗎。你哋唔好接近我啲黃金啊！走啊！咦，我已經聞到彭伊壽嘅味道咧。你哋邊一個行近嗰啲黃金咧，我就會殺死邊個。今次弊啦，佢已經俾彭伊壽上咗身啦。嘿，彭伊壽，等我哋搞掂你啦！小明，你即刻將我變身成為鬼神前鬼啦！我今日一定要收服佢啊！你收聲啊！落命令嗰個應該係我啊！等陣啊！因為前鬼大人係唔可以同佢喺呢度打噶。今日我哋要殺晒你哋，因為呢間鋪頭入邊全部都係嗰啲名貴嘅古董嚟，你哋唔可以喺呢度打交噶。你係做緊乜鬼啊？你呢個臭和尚啊，而家唔係講呢啲嘢嘅時候啊！咪走啊！我哋到底仲要俾到幾時喎？點樣啊？呢度打得未啊？仲未得住啊！有冇搞錯啊？你睇下，佢手揸住嗰個壺咧，就係財源壺嚟噶啦。呢個財源壺啊，已經成億 yen 噶，一定要攞走佢手上個壺先，然後先同佢打過啊！費事聽你講啊！好啦，我決定同佢決鬥啊！小明，你講得冇錯啊！等陣啊，睇住你啦！1億 yen 啊！俾翻個壺我！快啲走啊！俾翻個壺我！俾翻個壺我！快啲！俾翻個壺我！小明啊，快諗辦法收埋個壺先啦！如果唔係，1億 yen 入到個水噶啦！你仲掛住個壺？你哋仲講咁多嘢，仲快啲將我變成鬼神前鬼！俾翻我！嗰個爛鬼壺爛咗咪由得佢咯！唔得啊！今次仲唔係我哋贏？佢嚟咗啦！到底佢係邊個咧？佢一定仲喺附近嘅。嗰個係邊個嚟呢？小明，你要努力啊！哎呀，真係好咯，個壺終於冇爛到啊！
豈有此理！我要殺晒你哋！權騰，我一賜力量俾你，你只要得到我賜俾你嘅力量，你就可以殺晒呢班咁可惡嘅人。黃金啊，黃金啊！而家連我身體都變成黃金，真係好犀利啊！可愛嘅黃金，我而家變成黃金之神啊！鬼神叔伯，我為你解除，打破未受他人嘅封印。開動，立即變身，鬼神前鬼速流變身。鬼神前鬼已經現咗身啦，好啦，等我鬼神前鬼嚟食咗你啦！等我殺咗你啊！你衰嘢啊！前鬼大人啊，千祈唔好整爛個壺啊！小明，你行開！你自己話我喎，小明，快啲除咗啲衫啦，如果唔係你都會變成黃金噶。聽唔睇晒啦！最近天氣涼咗好多啊，要小心凍親先至好。你身上面個光好刺眼啊！前鬼大人佢開始變黃金啦！今次弊啦，真係激你啊！我隻手唔喐得添。等我做下好心，將世界上所有嘅嘢全部變晒黃金，你哋睇住你咧！衰嘢！你仲想走？前鬼，你都慢慢開始變成黃金啦！你輸㗎啦！衰嘢，我唔會俾你打低嘅。去下個壺啊！鬼好嘢！個黃金壺，哎呀冇啦冇啦！你就為自己一時三年，將所有人全部都變成黃金。你呢種行為實在係太過分啦！真係忍無可忍啊！我唔會放過你嘅。哎呀，我個壺啊！你快啲俾翻個壺我啊！我鬼神前鬼比你厲害，你睇下！俾翻個壺我啊！等我送你落去地獄啦！黃金，我可愛嘅黃金，我嘅黃金啊！好味啊！我終於都可以食翻餐飽噶啦！前鬼！衰人啊！邊個叫你咁快將我變翻原形噶？
係我隻眼自動將你變成咁噶。快啲將我變翻做鬼神前鬼啊！唔得嘅。真係太好啦，終於都消滅咗佢哋。婆婆啊，頭先嗰個人係……我一直都冇見過佢，不過睇嚟佢都唔係咁簡單。佢到底係邊個呢？只要世上嘅憑衣獸全部消滅晒嘅，咁地球一定會變得更加靚噶啦。小明，我相信到嗰陣時，你同地球一樣會變得更加靚噶啦。哎呀！我哋小明幾時都咁靚噶。就係咁，嗰個台元壺變成真正傳說中嘅壺啦。啊，仲有嗰間古董店嘅老闆啊，到最後佢都賺唔到1億yen，所以佢好傷心啊。不過冇辦法啦，因為嗰個壺啊真係好恐怖噶。言わないでね、芝生の上であどけなく眠ってるね、優しい笑顔見ていたら